星期一開咪。陪你返工放工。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Dave 啊。可能仲有人未知我係邊個，容許我再介紹多一次自己。我係一個執業嘅工料測量師，同時亦都係一位註冊社工。感謝星期一開咪同埋職涯同學會呢個平台，令我喺生活中多咗覺察，多咗反思。今日就同大家傾一個喺職場好容易遇到嘅問題，就係一齊食飯嘅時候傾啲乜嘢呢？你有冇試過同同事去食 lunch， 但係成餐飯個氣氛都好尷尬，你 feel 到大家都好似唔知要講咩好，又或者有時傾一啲話題，大家都好明顯知道好夾硬嚟。尤其當有新同事嘅時候，大家仲係未係好熟，嗰種唔知講咩嘅感覺，其實都幾唔自在㗎。今日就同你哋分享下我最近嘅一次經歷，同埋我及後嘅一啲反思。咁我一開始喺嗰兩個專業都返緊 part time 嘅時候啦，咁我講當時嘅工作經驗呢都唔係好多。咁我看待同事關係咧都幾單純嘅，可能有機會同同事食飯啦，我就會覺得可能傾下啲工作啊、學業啊、進修啊，咁或者講下將來職場上嘅安排咁樣啦。咁其實都係一啲關於工作嘅一啲話題。咁但有一次咧，有個同事講嘢都幾直嘅，咁佢傾下就同我講，就話其實我都唔想食飯時間講咁多關於工作嘅嘢啊，咁樣。咁嗰下咧，我都有少少驚訝㗎，因為一開始就可能覺得唔使咁直啊嘛，咁樣講。咁後來就諗咁其實如果唔講工作，咁我仲有咩可以同你哋講呢？咁樣。咁我記得咧，當時就都揾啲話題咁樣夾硬尷尬咁都傾咗成餐飯咁樣嘅。咁之後啦，就去到最近啦。咁咧就有個新同事入職，咁我哋咧就成條 team 一齊去食 lunch 啦。咁但係嗰陣咧個氣氛都係咁上下，就其實大家咧都唔係好知講咩好。咁我心諗啦，不如輕鬆啲咁開個話題啦。咁我就問啦，嚟緊我約人食飯啊，銅鑼灣有冇啲咩餐廳可以推介啊？咁樣。咁我都覺得個問題應該都幾安全啦，咁都係吹下水啫。咁我又唔係講啲咩自己好內在嘅嘢啊。咁但係咧，當時我就見其實大家都冇咩討論。咁好快咧就有個同事就講咗個銅鑼灣大約嘅位置啦，咁樣就話去呢度啦咁樣。咁呢個話題咧就好快就好突兀咁樣就完結咗啦。咁亦都冇人再就呢一個相關嘅話題有啲咩延伸啊。咁後尾咧又好似好機械式咁，就講翻關於啲工作上面嘅嘢咁樣。咁咧呢個就引起咗我一啲反思啦，就究竟係我揀錯咗話題啊，定係有啲嘢唔係話諗啲咩話題咁簡單呢？咁諗話題呢一個咧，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學問嚟嘅，因為個重點唔係個話題嘅本身，而係同同事關係熟悉嘅一個程度，又或者你同同事嘅關係本身。尤其啦，好似我哋呢啲做工程啊、QS 啊呢啲咁樣嘅環境，如果唔係好刻意咁去經營一啲同事嘅關係咧，我覺得其實大家相處之間咧都冇乜特別，可能好疏離嘅啫。咁我覺得最安全嘅話題咧，都仲係圍繞工作，因為工作咧係大家唯一嘅共通點。當你講呢啲話題咧，就都冇乜風險啦，又唔會好容易講錯嘢，又唔會驚可能好容易咁俾人 judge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去到一啲關於生活啊、一啲喜好啊嘅一啲話題咧，例如食咩餐廳啊、去邊度玩啊，其實咧係好需要人哋去投入你呢個話題嘅。人哋需要分享自己嘅習慣啦、喜好啦、品味啦，咁甚至咧
會透露你嘅經濟狀況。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當大家未熟嘅時候，其實你都會下意識咁保留呢一啲咁嘅自己嘅資料。你又唔知對方係點樣嘅人啦，唔知講出嚟會唔會有啲好奇怪，甚至係可能透露咗一啲自己嘅資訊。咁所以個結果咧就令到大家寧願都唔討論咁多。咁咧後尾我就問 AI 啦，點樣可以喺食飯咁 keep 住個氣氛冇咁尷尬啊咁樣。咁佢就話咧，其實你唔需要好刻意咁去諗一啲問題嘅，而係咧你好簡單咁樣去陳述一啲句子，去講一啲你見到嘅嘢。例如你可以講啊，今日真係熱到癲啊！啊，呢間餐廳咧上菜好快喎，又或者講啊，觀塘最近個地鐵都好塞喎咁樣。呢啲咧就唔係一啲問題嚟嘅，你唔需要逼人哋諗一個答案去回應你啦，你亦都唔需要講一啲好私隱關於自己嘅事啦。如果人哋咧想簡單咁回應你咧，佢亦都可以好簡單咁講啊，係啊，上菜真係好快啊，係咯，地鐵真係好塞啊咁樣，咁亦都已經好足夠啦。咁咧聽落咧都唔驚冇人接啦，唔驚去 dead air 啦，因為其實你只係純粹表達你一啲見到嘅感受，咁唔一定要人哋去回應你。咁講到最後啦，我會覺得咧，其實未必要揾一個啱嘅話題先可以拉近距離嘅，因為我覺得咧，其實關係建立咧唔係靠一個好傾嘅話題，亦靠咧即係你點樣去經歷好多無聊但係好舒服嘅一啲時間啊，例如你可能一齊食飯冇咩嘢講，但係都好自然嘅。一齊去等 lift，你都唔會話我撳到個 lift 快啲上去先啊咁樣，又或者可能咁啱一齊 OT 就會呻兩句咁樣，呢啲好自然嘅嘢咧，先係慢慢去建立信任嘅一啲嘢。當你個關係咧去到一個足夠嘅位置啦，咁你哋咧就自然會開始講下生活啊，講下笑啊。咁其實你唔一定要喺呢個關係未建立好嘅時候去逼住自己去搞氣氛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下次再遇到呢啲情況咧，又同事又食 lunch 啦，咁個氣氛咧又靜靜地咧，咁我都會建議就咁去輕輕拋一句喺環境上面見到嘅觀察啦，咁咧就睇下有冇人接呢個波啦。咁有人接咧，咪繼續講咯。如果冇人接咧，咁就安靜咁食飯，其實都 OK 嘅。因為我覺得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啦，都唔係單向嘅。即係我諗，就算你個人幾咁搞笑啦，幾有學識啦，只要人哋冇心喺嗰個時間點同你去討論啲咩，其實你幾識講嘢都冇用。反而如果大家願意俾個心出嚟結交嘅話，嚟做一啲好簡單嘅主動啦，已經可以令到一個討論嘅環節變得好豐富。好啦，今日咧就同大家輕鬆咁傾到呢度。如果咧你都有一啲好尷尬嘅食 lunch 嘅 moment 啦，又或者你有啲你自己覺得我呢個話題一定係可以帶起一啲氣氛嘅，都可以留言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多謝你今日有聽到我嘅分享，我係 Dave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